使成千上萬買張人體工學椅翻嚟，喺鋪頭試嗰陣不知幾舒服，又貼身又挺。但係翻到屋企之後，唔知點解坐耐咗，硬係唔舒服，而且做下嘢專心唔到，唔知點解。呢個時候你係咪開始要質疑下自己，會唔會唔關張凳事呢？而係你根本坐唔定。你係要喐嚟喐去先可以釋放到心理同埋生理嘅壓力呢。大家好，又嚟到認真系列啦，我係 Aloha Life 認真專員 Nicky。年半前 Neutral 本住下一個坐姿就係你最好嘅坐姿呢個概念，去發布咗動態工學椅 Freedom X。概念係咧用張凳去迎合你嘅動作，而唔係將自己去塞喺一張固定嘅凳度。咁樣轉一轉，你已經可以轉到好多唔同嘅姿勢。但係同一時間有唔少客同我哋反映，哇！你張凳放喺廳咧就真係正喎，即係 keep 住挨下 soft 下又唔錯嘅，幾 chill 嘅。但係如果放喺電腦台前面嘅話，呢兩個扶手對於香港嚟講係真係有啲闊嘅。恭喜你哋嘅聲音品牌聽到啦！Neutral 啱啱就發布咗另一張專為動態工作而設嘅電腦凳 Standing Mate， 一張你企喺度都可以支撐到你嘅凳。啱晒中意挨身挨細嘅你啊！呢張凳有兩個顛覆傳統嘅設計特點。第一，呢度有個167度嘅椅背設計，有咩用呢？就係俾你企喺度都可以挨住。呢個 function 咧，其實一開始好多外國嘅網民都話係反智嘅，因為根本冇見過咁嘅設計。但係你諗翻，好多地鐵啊、巴士啊，甚至係飛機都開始增設呢啲叫做半坐臥嘅企位。等大家企都可以企得舒服啲啊嘛！認真諗下，其實你全日有冇一個時間係咁樣定格企喺度10分鐘㗎？你就算等人啊，你都係行下、企下、行下、企下、等下㗎啦，係咪？但係喺工作台面前嘅你唔同，部電腦已經綁死咗你㗎啦。好多同事一攰咧，就會用隻手頂住張台啦、寒背啦，將條頸伸到最前啦。或者根本唔會開個升降台功能，完全做唔到坐半個鐘、企半個鐘呢啲咁理想嘅健康工作模式。而 Standing Mate 就可以根據你嘅工作模式喺企同埋坐之間 keep 住撐你。坐喺度嘅話，咩方位你都可以扭嚟扭去；企喺度都唔使罰企，椅背都托到你嘅。雖然今次 Neutral 係跳出框架嘅嘗試，但係其實呢張凳係同佢人體工學系列入面嗰個自動回彈系統有異曲同工之妙嘅。當你企到攰，將個背靠向上反多少少呢，瞬間就可以變成呢個高等模式，背靠可以幫你分擔大部分嘅體重，你嘅膝關節同埋足底壓力就可以即刻釋放晒啦。第二，我未見過一張凳咧，好似高達咁，可以喺個軸心入面仲加裝備都得嘅。當你企喺度反轉張椅想挨過去嗰陣，你要將呢個腳墊拉出嚟，然後企上去，用你自己嘅重量擲住張凳，挨好嗰下咧，個重心就會超級穩陣啦。而且大家喺屋企通常都係着拖鞋或者赤腳㗎啦。咁你而家有咗呢塊墊，就唔使賴地硬啦，哇，超硬，舒服晒。其實咧，最近公司啲女同事咧都轉晒用呢張凳嘅。呢個咧軟墊咧對佢嚟講咧就好舒服，踩落去腍滋滋，而且高咗少少，啱啱好咧墊到個90度出嚟。咁對佢哋嚟講咧，嗰個血液循環又好咗，然後水腫都冇咁明顯喎。呢個時候，我相信大家腦袋有個聲音響起：大佬，你張凳成我條腿咁長喎，點樣塞到佢落張電腦台度啊？其實大家將張墊拉出嚟嗰陣咧，我哋 suppose 咧係推入去用嘅。而推咗入去之後咧，張凳其實同平時大家坐低係冇分別㗎，即係你呢個位咧後面個通道係完全係同以前一樣嘅。但係當大家要用呢個站立坐姿嗰陣咧，我哋就需要將張墊拉後少少，要keep 翻張大概你對鞋嘅位置啦，即係多咗呢個位咯，大概20 cm 左右，其實已經係用到㗎啦。而且呢個坐墊咧係完全喺個星形腳架嘅上面嘅平衡嘅，所以都冇突到出嚟嘅。再加上 Standing Mate 其實喺 Neutral 嘅款式入面咧，已經係個圓周啊同埋個凳墊 size 都係比較細嘅一張嚟㗎啦。譬如除咗呢張腳墊咧係需要有20 cm 左右嘅前後距離 buffer 之外，咁呢張 Standing Mate 絕對係升降台嘅最佳伴侶。不過叫得動態工學椅又點知得企咁簡單呢？最基本嘅打直坐都已經同人體工學椅唔同㗎啦。既然要俾你四方八面都坐得咁舒服 ，Freedom X 同埋 Standing Mate 都捨棄咗頭枕，同時用緊高密度嘅海綿背墊去確保翻足夠嘅承托力。就算坐喺度，你都可以隨時左右拉筋啊、開胸啊、鬆翻條腰都得。相比 Freedom X
呢一張咁有 feel，平時喺個廳度睇下書啊、睇下電視都咁有格調嘅凳嚟講呢， Standing Mate 佢嘅定位呢就更加之精準。其實呢，佢就係一張可以幫你高效產出嘅電腦凳嚟嘅。但係當你想專注啲、想認真啲做嘢嗰陣，你想用呢個馬鞍坐姿，你就發現 Standing Mate 原來係咁簡單就可以倒轉坐。呢個馬鞍坐姿，只要幫你開寬，只要幫你 keep 住 S 型嘅曲線，只要幫你冇得翹腳，但係只需2000幾蚊。如果你認同呢個坐法咧先夠dynamic夠高效率咧，咁佢仲有一個好正嘅位嘅。首先咧，你拉翻高張凳，倒轉呢個椅背，放低翻個腳墊，咁咧你就可以成為前傾咁企啦。而且呢一個企法咧有一個好處嘅，就係咧你係寒背唔到嘅，因為頂住你嘅心口啊，即係你揀污前咧，你自己都污唔到，係唔舒服嘅。所以其實係可以改善到你個胸椎嘅問題嘅。如果你都認同呢啲新嘅動態工學椅嘅概念係好啱你胃口，而且同時你都揀唔到一啲自己真係中意嘅凳嘅話，心動不如行動。快啲去我哋嘅門市睇下，我哋會將個門市地址寫入下面嘅 info box。而且我哋 Aloha Life 都係 Neutral 嘅官方港澳總代理嚟嘅，經我哋或者分銷商購買都有5年嘅保養㗎。咁有興趣可以先喺下面條 link 睇一睇個產品詳情先。如果你都中意呢類型分析 topic 嘅，可以記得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哋。今條片就咁多，拜拜。